我係 Coach。今集嘅題目係點樣寫一份為你爭取到面試機會嘅簡歷。早一排呢，我就做義工，為我母校 UBC 舉辦嘅 Virtual Resume Review 負責做 critique 同埋俾啲意見咁樣。參加者呢係現任嘅同學同埋舊生，每人需要準備一份完成咗嘅簡歷。究竟佢哋嘅表現係點呢？喺呢一集嘅後面，我同大家分享。呢一集嘅內容有簡歷4個嘅目的、重要嘅技巧、10項應該做同埋應該避免嘅嘢。最後我哋會睇下僱主閱讀你嘅簡歷時候，佢哋個腦有3條乜嘢嘅問題。喺呢度提提大家，俾 like， 幫忙 share 出去俾朋友，留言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oach 教育頻道，多謝。Resume 咧係一份教育同埋工作經驗嘅總結摘要，所以通常1-2頁就已經足夠噶啦。Curriculum vitae 咧就簡稱 CV 或者 Vita， 係拉丁文咧解作一生嘅陳述，即係話展示你整個事業里程嘅記錄，所以係好詳盡嘅，20幾頁都唔出奇。換句話講，其實大部分人呢，如果唔係從事學術研究呢類工作，一生人呢都冇需要用到 CV 嘅。Resume 呢係需要達到4個目的。第一，專業好優雅實用咁嘅佈局同埋設計。第二，清楚說明技能同埋經驗。第三，邏輯信息要順序同埋流暢表達出嚟。最後係冇遺漏任何資料。因為咧你嗰個睇你個 resume 嘅時候咧，僱主只係會用5至7秒嘅啫，所以咧要一目了然。Formatting 格式咧就好重要啦，因為一份工佢往往收到2至400份咁多嘅申請。咁究竟有冇所謂嘅1頁紙嘅 resume 呢個黃金定律呢？1頁咧用喺應屆嘅畢業生或者臨時夏季工作都適合，2頁對於大多數人呢就係最好噶啦。學術嘅 CV 咧可能需要長達20幾頁甚至40頁都唔出奇。全份嘅簡歷呢個成敗在於善用標題同埋關鍵字。因為之前提過 resume 係一個總結摘要。當你喺個上方寫完嘅名之後同埋聯絡嘅方法呢，就放喺最頂部分呢，應該係一個摘要嘅開始，突出顯示你嘅技能。要用標題組織內容啦，同埋使用關鍵字定位你工作嘅描述。第一部分呢，應該開始呢係介紹你嘅專業。如果你係啱啱畢業嘅學生呢，呢一部分呢就係你嘅教育背景啦。最重要呢係有2個方法嘅去寫，一個呢就係用 bullet point 要點，另外一個呢就可以係簡潔嘅段落。咁呢個係隨你自己個人嘅選擇嘅。僱主咧喺招募你嘅時候咧，最緊要知道你嘅關鍵技能，所以咧你亦都可以喺第2部分咧列出一啲 hard skills。留意唔係 soft skills。soft skills 咧即係話你嘅性格特徵，例如一啲人際交際嘅能力啊，呢啲係 soft skills。你可以列出一啲技能嘅關鍵詞，用一條條嘅中間嘅界線去分隔。留意唔好過多，同埋咧過於微不足道嘅，而且咧要符合招聘內容嘅嗰個嘅技能。申請人跟蹤系統 Applicant Tracking System 即係 ATS 係愛嚟消除唔匹配嘅簡歷嘅。喺北美有98% 嘅公司咧已經係使用 ATS 或者其他嘅招聘系統，有75% 嘅簡歷咧係未通過 ATS 嘅。換句話講，其實只係有25% 嘅簡歷咧係會俾真人閱讀到嘅啫。因此選用呢個匹配 ATS system 嘅格式咧係最重要啦。咁最好咧就係選擇用 Word 嘅 document， 採用傳統倒敘格式，即係話最近嘅資料咧放喺上邊，最耐以前嘅資料咧係放喺下邊。
使用常用嘅字體，避免用下載嘅字體。提防大多數 ATS 係冇辦法閱讀文檔裏邊嘅 header 或者 footer 中嘅信息嘅。至於經驗描述方面呢，係建議多啲用量化嘅經驗，但係呢個需要呢查下是否適合你特定嘅職業。方法係通過提出一啲可以量化嘅問題嚟描述，使到成就呢更加具體化。不過我個人認為呢，就更好嘅就係用動詞啦 ，action verbs 嚟到描述。注意呢，喺全部嘅動詞呢都需要使用過去式嚟到描述嘅，因為呢啲係你已經完成咗嘅工作經驗。重要嘅技巧，匹配職位招聘廣告中嘅關鍵字啦，查下你自己行業嗰個 resume 嘅範例，僅包括用最相關嘅信息，而且應該放最重要嘅信息喺最上邊，令到僱主對你重要嘅成就引起關注。只係包括一啲唔可以減去嘅標題同埋部分。如果唔係必須嘅呢，你就應該喺做完之後呢就刪減返去啦。避免嘅字眼，例如一啲商業嘅術語，令人覺得言之無物，甚至輕佻添。一啲自我推廣嘅字啦，就講就等於冇講。一啲一定要包含同埋必須有嘅態度呢，或者能力呢，你亦都係唔需要提啦。要包含嘅字詞呢，都係一啲正面、實質、能夠表達到能力嘅描述，實而不華呢，就最有力啦。10項應該做嘅嘢，保持你嘅 resume 簡潔易明，多次重複嘅校對啦，限制嘅長度喺2頁度，為每個特定嘅職業度身訂造你嘅簡歷，突出強項，說實話，具體嘅說明你嘅成就。使用簡單直接嘅字同埋動詞，包括義工等等嘅工作經驗，能夠展現你嘅技能。再仔細咁檢查你嘅聯繫信息方法。10項應該避免嘅嘢係講大話啦、誇張其詞或者誤導其他人，使用不合適嘅電子郵件地址，包括不必要嘅個人信息，擺埋自己張照片落去。用咗太多 bullet point， 使用一啲 I、me、my 呢啲嘅字，只陳列出工作職責，描述太過一般性啦或者空泛，加入咗上一次離職嘅理由，內容包括咗一啲不必要嘅個人愛好或者興趣。咁究竟僱主喺審查你嘅履歷嘅時候，佢個腦裏邊提出3個點樣嘅問題呢？第一個就係你過去創造咗啲咩價值。第二個係你喺職業生涯中，你點樣嚟到你而家呢一點呢？第三就係個整個大局係點啦？你能唔能夠好適入咁加入公司嘅長遠發展裏邊呢？咁講翻我之前參加咗 UBC 個 Virtual Resume Review 啦，同學準備嘅 resume 咧都好出色，描述佢清澈準確，組織能力都高。唯有呢係有2樣嘢我提議咗俾佢哋可以改進嘅噃。我發現佢哋寫嘅簡歷呢都係從網上邊攞落嚟嘅一啲 template 改，雖然咁樣係冇咩唔妥，但係呢必須再更加改良個人化啲。例如喺 formatting 方面呢，可以再好啲咁多啦。因為呢我一睇呢就認出佢哋原本係嚟自邊一個特別嘅 template 喎。雖然個內容好好，但喺設計同埋表達上面呢係有啲失色嘅。第二個呢就係佢哋嘅簡歷裏邊呢隱藏好多個人嘅出色嘅地方，呢個就係佢哋嘅價值所在啦。往往隱藏咗喺個 resume 裏邊呢，輕輕咁略過，好可惜。咁我就話咗俾佢哋聽，因為呢啲價值呢都係一啲僱主好受歡迎嘅嘢嚟嘅，建議佢哋可以將呢啲嘅成就放喺 resume 較上面嘅地方突顯出嚟，又或者可以當中重要嘅經歷呢描述一下啊，話唔定呢僱主嘅一啲項目呢同佢哋會吻合，咁就一擊即中啦。咁你個人嘅長處，一個 personal spike 呢係能夠給予僱主最深刻嘅印象噶。咁呢個往往呢自己係未必察覺嘅。其實呢個 UBC 嘅活動呢仲有下集嘅，就係一個 virtual mock interview。咁我下一次呢再同你分享下呢啲學生同埋舊生佢哋嘅表現啦。今次同大家討論到呢度，希望今集幫到大家。請你哋留言俾 like、share 俾朋友，同埋訂閱 Coach 教育頻道。多謝支持。